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香港爬道。咁啊，好耐冇拍呢啲爬蟲啊、兩棲類動物嘅片啦。今日想講角蛙加溫啊，因為呢排咧天氣突然間凍啦，咁然之後就突然間多咗好多朋友喺度問我關於佢哋養緊嘅角蛙點樣去幫佢哋加溫，因為好多人都驚佢哋啲角蛙仲好細隻咧，一凍嘅時候佢哋又唔食嘢啦，咁然之後又容易死啦，驚佢哋。咁之前其實幾年前都拍過一條片講關於角蛙呢啲㗎啦，我諗都講得幾詳盡嘅，咁可以先睇睇嗰條片啦。咁呢集我就輕輕咁樣去講下呢幾個問題。咁首先呢，角蛙係嚟自啲熱帶雨林嘅青蛙嚟嘅，其實佢日頭最舒服嗰個溫度呢，就大概喺26至到29度度啦，其實都幾熱嘅。咁啊，佢哋需要嘅唔係一個好似蜥蜴咁樣走出嚟曬燈、曬太陽嘅地方啦，佢哋唔需要一個好勁嘅熱區嘅。咁但係佢整體需要一啲空氣嘅溫度啦，即係叫做話大概都要有翻25、6啊至到28、9咁樣樣，佢就好舒服嘅。佢哋需要呢個溫度去消化，去令到自己調節身體啦。咁但係當去到冬天啊，或者去到好熱嘅時候呢，佢哋熱得滯，佢哋會捐入啲泥土嗰度唔食嘢，甚至乎呢啲皮膚會變硬啦。咁然之後就進入嗰個叫做 aestivation 嘅狀態啦，即係個夏眠嘅狀態。咁樣匿埋一啲泥土入邊度，成身硬晒，唔喐唔食嘢，兩隻眼耷落嚟。咁呢個之前啲片都講過㗎啦。直至到天氣正常翻啦，落大雨啦，佢哋可以破繭而出，咁樣樣又出翻嚟正常。咁去到凍得滯嘅時候呢，佢哋亦都會捐入啲泥土嗰度啦，唔食嘢靜止咁樣樣去過咗嗰個冬天嘅。咁如果要細分嘅話咧，英文佢哋冬化過冬咧，佢哋叫 brumation 啦。咁如果夏眠嘅時候，佢哋叫 aestivation 啦。咁其實即係總之係極端天氣，佢哋認為唔適合咧，佢哋就會鑽入啲泥土嗰度去避過呢一個咁樣嘅天氣啦。咁其實咧一句簡單咁講啦，佢哋點樣為之可以壯健啲咁樣去過到嗰個冬天啊或者夏天咧？其實最緊要佢就係要養定咗，夠大隻，夠壯健。咁其實咧就基本上唔使點樣好多理佢咧，佢都好容易過到個冬天嘅。咁最緊要就係話我哋睇下天文台啦。咁譬如話下個禮拜開始好凍咯，或者嚟緊會好凍咯，一跌10度10零度咁樣樣。咁我哋就開始要停止餵我哋啲角蛙噶啦，因為咧最好喺凍之前咧就令到佢屙晒屎先，令到佢個肚乾乾淨淨，清空晒入邊啲嘢。咁然之後就進入嗰個唔食嘢嘅狀態，好似斷食咁樣樣咧，就過咗呢3-2個月。咁當天氣回暖翻嘅時候咧，佢哋又會正常翻咁樣樣。咁如果啲屎一直塞住喺入邊度嘅時候咧，咁佢諗下嗰幾個月咧就會喺個肚入邊度啦。有時入邊咧就會爛啦啲屎啦，因為唔夠溫度去消化，唔夠溫度排出嚟啦，咁就一直陪住喺嗰度。咁有機會就係呢個原因咧，令到佢哋會死嘅。咁所以呢個清空個肚嗰個步驟咧，亦都係非常之緊要啦。咁香港咧就叫做話個天氣比較奇怪嘅，即係可能冬天嗰陣時咧就有突然間又熱，突然間又凍，突然間又熱，突然間又凍，令到好似啲人咧無所適從咁樣樣。咁其實咧呢啲角蛙本身都係一啲 sit and wait predator，即係嗰啲伏擊型動物啊。佢哋嗰個身體咧其實係可以好耐都唔食嘢嘅，好似鱷魚咁樣樣。咁所以如果你一有懷疑咧，就唔好理啦，即係停咗佢先，唔好俾佢食嘢先。其實咧3-2個月唔食嘢咧，對一隻壯健嘅角蛙嚟講咧，完全係冇嘢嘅，冇事嘅嚇。即係當然。佢係會有機會會暴斃啊！即係過親冬天啊，過親啲極端天氣嘅時候咧，點都有機會係暴斃嘅。但係嗰個可能性咧，如果隻青蛙係夠壯健、夠健康嘅話咧，其實嗰個死亡嗰個風險咧，亦都唔算好高，你亦都冇乜嘢可以做到。咁最緊要就係話咧，我自己嘅建議啦，如果真係好想養角蛙，好多人中意細隻開始養起嗰啲朋友咧，就唔好去到嗰啲10月啊、11月啊先走去買啲青蛙啦，因為咧你買咗翻屋企之後咧，其實可能轉個頭已經凍啦，咁變咗佢又咁細隻，佢又唔夠壯健、唔夠養定去度過呢個第一個冬天，咁就變咗就你第一次養嘅話咧，你可能又會面臨好多擔憂啊、好多問題啦。早少少買啦，即係啱啱開始回暖嘅時候咁啊買，咁最少你可能由4-5月開始養到去到11-12月咧，凍之前咧，你都有半年時間俾佢長大啦。如果食得好住得好正常咁餵嘅話咧，其實半年已經可以大隻咗好多噶啦。咁啲青蛙都係咁啦，即係佢哋由蝌蚪變成青蛙上咗岸之後，就不斷大家競爭啊咁樣樣，你食我，我食你啊，係咁揾地方匿埋啊。咁嗰啲成長得快、成長得壯健嗰啲，咁啊比較大啲嘅可能性可以過到第一個冬天啦。嗰啲比較虛弱嗰啲咧，咁就可能會死噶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點解青蛙會生咁多蛋、咁多蝌蚪嘅原因啦。因為真係唔係隻隻可以過到冬天嘅，第一個冬天通常。另外一樣嘢，如果而家你已經係養緊啲好細隻嘅角蛙咧，你可以考慮就係話個飼養箱側邊度黏一塊暖氈啦。暖氈最好就唔好擺下面喎，
因為青蛙唔係養手工，唔係成，佢哋冇鱗片去保護自己個身體嘅。如果你喺下面度發熱呢，啲熱係咁向上升嘅話呢，個青蛙個肚腩好容易會灼到紅咗啦，咁啊又導致到一啲皮膚病啊咁樣嘅問題。咁啊好多時呢啲咁嘅問題呢，啲青蛙都未必會醫得到嘅。咁當然有問題，建議都係要去睇獸醫啊。擺喺側邊啦，咁就安全啲啦。咁但係側邊嘅話呢，你嗰個飼養箱，可能你嗰個膠箱又好，乜嘢都好咧，盡可能咧嗰個通風你要識得玩喎。太過通風咧，啲熱咧就聚唔到。咁咧就其實你側邊擺個暖氈咧，入邊可能都係好凍。你擺嗰個探針喺入邊度咧，溫度計咧睇，加咗暖氈同唔加其實可能爭好少喎。太過唔通風咧，佢入邊焗住咧，隻青蛙又好容易病。越焗咧就越容易聚到啲熱，因為啲熱焗住咗入邊啊嘛。咁所以呢個咧你要自己去慢慢學識去拿捏下咯。呢樣嘢就盡量就唔好用射燈啊嗰啲成啦，因為點解咧？啲青蛙嘅皮膚咧就脆弱啦，冇鱗片保護啦。咁啊，如果你太勁嘅射燈，尤其是我哋香港養好多時啲缸又唔係大咧，咁啲射燈成日射住佢咧，第一好容易射到啲泥土乾燥晒啦，第二樣嘢直接射佢啲皮膚咧，長時間咧對佢都係會傷害嘅。咁呢個就係其中兩個大家要知道嘅嘢啦。尤其是養嗰啲唔係好大隻嗰啲啦，就嗰啲細細隻嗰啲咧，就建議唔好俾佢乾爭爭，唔好俾佢去進入嗰種夏眠啊、冬化啊嗰種狀態，唔好俾佢變到成粒好似石頭咁樣啦。因為當佢進入呢個狀態嘅時候咧，你亦都有機會增加咗佢嗰個死亡率嘅。咁所以咧建議就係保溫。咁然之後咧就再保濕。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好尷尬嘅，你要識得計數喎，亦都要有啲工具去度下嗰個溫度。嗱，佢哋正常頭先所講啦，佢哋需要嘅溫度係需要大概係25至29度，佢哋可以正常運作。咁譬如話今日好凍嘅，得15度。咁你就要諗下喎，你由15度一加嗰個溫度咧，就要加到上去，最少都要有25度到喎。咁其實都唔少嘅，你係一加成10度上去。咁你加成10度上去咧，未必就咁一塊暖氈咧可以能夠完全提升到成10度嘅。咁自己就要看着辦啦，因為每個人個屋企咧係唔同嘅情況嘅。好似我呢度咁，我長期都會開住啲射燈，有唔同嘅爬蟲動物用緊㗎嘛。咁所以咧，我嗰個 room temperature 唔會話真係跌到好低。咁我輕輕只要喺側邊度擺塊暖氈。遮啲通風位，咁其實可能已經足夠啦。而我自己呢度咧就一隻大概有5歲幾嘅南美角蛙啦。咁呢隻其實都係由5蚊銀開始養大嘅。咁每一年咧，其實去到差唔多呢啲時候咧，我都會停止餵佢食嘢噶啦，多啲同佢浸下水啊，等佢排咗啲便出嚟啦。成嚿屎屙咗出嚟之後咧，咁可能我就會看着辦。如果都係 keep 住都凍凍地咁樣咧，我又唔會幫佢加溫，亦都唔會餵佢食嘢。咁由佢自己咁自然咁過。咁好彩啦，呢隻就可以好自然咁過咗5年到啦。其實養到咁樣嘅情況咧，佢就好難會因為呢啲轉天氣而暴斃㗎啦。最慘就係咧，你幫佢加溫咧，就東不成西不就係最慘嘅。譬如話今日得15度，咁你擺一塊暖氈，突然間佢就得返19度。咁19度咧，你千祈都唔好餵佢喎，因為你餵咗俾佢嘅話咧，仲衰過你唔餵。因為其實雖然你係由15度加到去19度啦，咁但係其實嗰個溫度咧都唔足以令到佢消化，唔足以令到佢嗰個新陳代謝係正常嘅。所以佢食咗啲食物入去嘅時候咧，好容易就喺個肚入邊度消化唔到啦，就變爛啦。咁然之後可能有機會佢會嘔翻出嚟啊，或者佢會有腸胃嘅問題啊，種種嘅問題啦，健康問題。養角蛙咧要忍得手。通常咧，你係有經驗嘅人咧，反而你就會越忍得手；越冇經驗養嘅咧，就成日會好擔心佢會餓親啊，亦都好擔心佢會死啊，或者覺得佢會好餓啊，你覺得佢好可憐啊咁樣樣。咁一餵咗落去食咗之後咧，跟住佢又消化唔到，卡住咗一個肚咧，咁啊分分鐘可能仲個死亡率高咗啊！咁所以咧有懷疑嘅話咧，就先唔好餵，唔好忍住先，唔好餵住先啊！直到你加溫啦，你覺得都OK 喎，度過晒都差唔多，有翻20零度喎，咁啊逐少餵，唔好一下子冬天餵啲咁大嚿嘅嘢俾佢。雖然你加咗溫都好，盡量啲食物咧細翻少少啊，夠足夠就算㗎啦，就唔好話平時咁樣大嚿成隻老鼠咁懟落去咧，就好難消化嘅。講到保濕方面咧，可能嚟到冬天會比較乾燥啲啦，咁我哋可以考慮下喺佢本身已經有嘅泥土度咧，就溝翻啲水苔落去啦。好多時啲人 set 缸嘅時候咧，都會為咗保濕咧，就會加啲水苔落去俾啲爬蟲動物啊、兩棲動物，種種唔同嘅牌子都會有出呢啲咁樣嘅 product 嘅。咁我哋最常見嘅咧就係呢隻叫 Sphagnum moss 嘅水苔啦。咁啊，通常就已經乾晒㗎啦，咁樣黃色長長地咁樣嘅。通常越靚嗰啲咧就好長好靚一條嘅，有啲咧就碎濕濕咁樣嘅。咁但係當你養角蛙嘅時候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反而咧，如果你買到啲好靚啊、好長、好完整嗰啲咧，你撈落去啲泥之前嗰度咧，就最好揾把鉸剪剪碎晒佢先，然之後先再撈落啲泥度捽，咁啊再噴濕佢。
咁原因就係話咩呢？有水苔嘅好處就係話佢會更加保濕啦，唔會咁快乾啦。咁好多人攞嚟種植物啊、種花嘅時候都會用水苔嚟保濕嘅。咁最好剪碎佢嘅原因就係話呢，因為啲青蛙啲腸啊，好多時呢，我哋俾啲水苔佢呢，佢食嘢嘅時候誤食咗啊，唔小心咬咗啲水苔呢，就吞埋落去。咁吞埋落去呢，就好大鑊啦，因為佢有時呢啲青蛙吞咗落去之後呢，佢一路消化佢嘅食物嘅時候呢，嗰個水苔就喺個腸入邊度一直拉長啊。一路拉，一個頭咧就喺個胃嗰度，另一個頭咧就拉到條腸嗰度，咁就搞下咧，成條腸咧就俾嗰個水苔棘住咗，咁就好多時致死嘅原因咧就係咁樣樣。所以如果你想加水苔令到佢保濕嘅話咧，就盡量剪碎少少啦。尤其是你養嗰啲好細隻嗰啲 BB 角蛙咧，真係剪碎少少先再撈落啲泥度，咁就可以再減低呢個誤食搞到佢死嘅風險啦。所以咧，養呢啲角蛙其實每次去到冬天嘅時候呢，其實每年都好多人會問我呢啲問題啦。我只可以講就係話早少少去養你嘅角蛙，尤其是細嗰啲，早少少去養，養到佢年尾嘅時候都有成半個魚柳包咁大以上咁呢。咁其實你就已經係相對安全過嗰啲細隻嘅好多噶啦。希望幫到大家啦。咁今集係咁多，thank you。